咁咧，我哋咧而家第一站去完 Metro Town 啦，睇 Station Square 一房；第二站去咗 Brentwood 咧，就係睇高層兩房啦、中層兩房啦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咧就嚟到另一個核心地點啦，就係 Richmond 啦，而且係 Richmond 嘅市中心 Richmond Centre 啦 ，Bright House 嗰個 SkyTrain 站喺嗰邊啦，中間就係個 mall 啦。咁我哋咧係啱最後收樓嘅兩座 Tower A 啦、Tower B 嘅 Richmond Centre 啦。咁咧新鮮滾熱辣啦，上2-3個禮拜先收完樓咧，咁我哋咧就有2間都係高層單位放售。我呢一間咧，而家咧置身咧就係12樓嘅單位，咁主要個方向咧向翻北邊嘅。咁但係咁啱咧，我哋咧嗱，因為前邊大家見到呢一條係 Mineral 咧，佢係有弧度嘅。咁我哋沿住個弧度起咧，我哋呢個單位就啱啱好出咗嚟少少，咁所以咧就冇乜俾前面個樓道遮到樓景啦。咁我哋今日咧會一次過睇2間2房都係高層嘅。呢一間12樓1203咧，我哋就放售99萬9，咁佢係833尺嘅室內面積咧，係2房加。另外陣間睇完呢間咧，仲會同大家咧去埋第一座 A 座咧，睇背向我哋一個咧西北 corner 嘅 corner unit， 就細少少啦，冇釘啦，就平1-2萬左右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啦。嗱，方向嘅話呢邊係東啦，嗰邊就係 Paramount 啦 ，SkyTrain Station 就係嗰度啦。咁我哋之前咧都拍過好多 Richmond Centre 嗰邊同大家分享過咧。Tower E、Tower F 啦，即係舊年開始拍嗰啲咧，就好近會所啊，後邊 Mineral 啊、公園啊嗰啲啦。咁我哋 Tower 1、2咧，Tower A、B 咧，佢就會近啲 SkyTrain 啦，因為我哋落樓中間穿過嗰條玻璃頂咧，對面已經係 SkyTrain 站啦，亦都咧係最近個 mall 可以行去個商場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嚟望一望先。咁我哋今次咧呢一個2房嘅格局咧，唔知咧大家又會唔會覺得似曾相識啦？其實我哋舊年咧喺第Tower E 同 Tower F 都有一個類似嘅單位咧放盤咧，同大家咧去分享過嘅。但係今次啲擺位家私咧就唔同咗啦。其實每一次我哋做 staging 嘅時候咧，都要認真去諗啦，同埋因為我哋每一次咧手上嘅 inventory 嘅家私都唔同啦，都要去諗點樣去擺嘅喎。大家記唔記得咧？上次嘅呢個長方形咁開揚嘅廳咧，我哋就唔係咁樣佈置嘅，我哋咧就係將 sofa 向住呢個方向擺啦，咁然後咧呢邊就擺電視嘅。咁我哋今次咧就換咗一個方式啦，就係將 sofa 靠窗擺咧，咁就製造呢邊多啲空間感嘅。咁啊睇下大家中意邊一類啦。呢個亦都係呢個單位咧比較大嘅特色啊。RC 咧好多唔同嘅2房咧，我啲同客人咧由當初嘅2020-21嘅時候咧喺售樓處揀樓已經開始啦。咁比較難有嘅就係有2房再加埋釘。咁我哋今次呢個單位就有啦。喺門口陣間同大家睇，咁同埋普遍咧大部分 RC 咧，尤其好似 corner unit 咧，陣間同大家睇我都係嘅。佢咧雖然係 corner 多咗窗係優點，但係 challenge 就會冇咁容易擺家私。咁好似呢一隻打開嘅呢一種嘅 plan 咧，咁你嘅採光玻璃就多咗啦。咁啱我哋個單位唔係望正樓咧，都有啲開揚嘅空間，同埋有遠邊嘅山景嘅。咁而且咧會比較完整咧，有一個客廳空間夠深度啦，同埋後邊係飯廳空間。咁我哋今次咧都拉咗一盞比較靚啲 modern 呢個燈啦，去 match 翻嘅。呢一隻嘅顏色咧，亦都係咧深色少少嘅地板，但淺木色嘅櫃同埋廚房，同埋佢係大部分2房單位裏邊咧，屬於咧係實用慳位嘅。嗱，我哋重新睇個格局就知㗎啦，完全咧係冇走廊位嘅。門口呢邊咧，而且咧好近 lift 口位。行多2步就已經係 lift 口㗎啦，所以就唔需要行好遠啦。咁好啦，入到嚟門口之後咧，右手邊咧已經係一個書房㗎啦，係釘嚟㗎啦。咁咧釘嘅話咧，大家都見到咧，其實我哋今次 station 係揀錯咗台嘅，大得滯呢個字要換翻張細嘅，但係都可以見到啊，擺咁大張台都擺到，所以你可以做書房，亦都可以咧整好多櫃做雜物房咁樣啦。咁好啦，然後咧入到嚟呢一邊咧就係 side by side 嘅 washer dryer 啦。呢個都係啱啱我哋喺上一條片啊 Shave Amazing Brentwood 咧延續咗傳統啊，多同一個發展商啊，有晒啲 rack 啊可以放嘢啦。跟住呢度已經係 L shape 嘅廚房加中島，中島上面可以坐2個人。而大家見到所有咧呢啲白色啦同埋木色咧，全部都係儲物空間。咁呢個廚房就唔同大家開得咁 detail 啦，上一個已經開晒啦。呢度就有啲新嘅設計咧，就有啲燈條啦，同埋可以擺 display 空間啦。呢個裏邊呢度打開，全部都係下邊做到入去嘅儲物空間。咁所以咧唔使驚話咧冇地方放嘢啦。咁 island 下邊咧一樣咧都係有幾格櫃桶咁樣嘅。好。咁跟住咧，呢邊咧就係個客廁啦。咁佢咧係呢一隻積咧係將主人房同埋客房咧完全分開，橫跨一個好闊嘅廳。咁所以咧，如果第二
個住戶喺度啦，譬如老人家咧去廁所好方便，行2步就係洗手間啦。咁我哋睇緊 second bedroom 啦 ，second bedroom 嘅話床頭位置望翻出去都會有山景嘅，然後咧呢邊都有衣櫃位，咁亦都足夠咧可以放到一個 queen size 床加一個床頭櫃嘅空間啦。咁隔離咧行2步轉彎過嚟已經係客廁啦。咁客廁嘅話咧係浴缸啦加 shower 啦，咁 Shape 嘅交樓標準都好靚仔嘅，有呢個 handheld shower 牌子係 Glory 啦，然後都有個上面 start 喺上面嘅一個花灑頭，咁同埋呢啲都係玻璃鏡櫃啊，然後洗手間啲插座都有晒 USB 咁樣嘅，其實做得好 detail 嘅，咁呢啲全部都係儲物空間啦。好，咁我哋咧橫跨咗個廳之後咧，就去埋主人房空間。咁主人房咧會明顯再闊啲 ，queen size 床之餘，亦都可以放到2個床頭櫃，仲有啲空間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床頭咧就會向翻東少少嘅，好得意嘅。佢咧啱啱好咧，我哋嗰個單位咧中間咧係通透過去，我哋高過個平台花園啊，所以變咗咧，我哋咧如果喺露台啱啱睇樓下園景啦，喺呢度就睇高層呢個園景，再望到過去東邊嘅陽光啦。好，咁然後咧主人房嘅話咧，佢會通過一個衣櫃，有 sliding door 嘅，咁係一個轉角衣櫃啦。咁 shape 嘅話咧，佢唯一我覺得佢做得係爭少少再好啲，就係佢俾你嗰啲衣櫃雖然大咧，但係得啲 rack 咧，你要自己再加衣櫃啊，再加門咁樣啦。咁但係當然呢邊都仲有門嘅，咁所以可以閂門兩邊咧，就去洗手間。咁呢個洗手間咧就做得空間感都夠啦。首先咧佢係 double sink 2個星盆，然後下邊呢啲咧全部儲物空間，上邊一樣有鏡櫃啦。配飾方面咧，有呢隻大地式嘅磚，最緊要嘅就係主人房踩落去係暖嘅。主人房洗手間係有地暖嘅，呢個非常之好啊！而家好多新樓都冇噶啦。咁啱啱咧客廁咧係浴缸啦，咁而家走上嚟主人房裏面咧就係 shower 啦，一樣有2套嘅 handheld 同埋可以係喺個上邊嘅 fix 個嘅花灑頭。電掣嘅話咧，佢做得非常之充足，大家過嚟可以睇下啦。除咗咧喺燈掣嗰邊有地暖啊，同埋有2組電掣，有埋 USB 之外咧，我留意到咧，佢連呢邊都有電掣，係啦，再加埋座廁下邊都有，所以如果咧你男女分開主人用嘅咩鬚刨啊、風筒啦，同埋裝埋洗 pat pat 都冇問題。呢個係我覺得咧今次睇呢個單位有驚喜嘅。好，咁你洗衣房都有，係咪啊？係咯，係呢邊都係有電掣嘅喎 ，OK 喎。其實佢真係好多電掣，講開電掣嘅 topic 咁發掘，呢邊有電掣啦，跟住咧呢邊都有電掣，仲有埋 USB 同埋 Type C 咯，即係你坐喺兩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你坐喺個 island 嘅兩邊，你都唔使啲線喺中間拉嚟拉去。咁呢個係 second bedroom 啦，床嘅兩邊有電掣。除此之外咧，床頭呢度有雙排掣，跟住嗰邊我哋後邊插燈嗰度咧。又係雙排掣，唔通而家想睇埋主人房啊？使唔使咁多掣啊，大佬？呢度下邊又係有2組，係啊，又係雙排咯。有冇咁多嘢需要插啊？書房係呢一個咯，唔係啊，呢度一個門口啦，後邊呢度一個，跟住對面一個，係啦。即係佢預咗你可以有啲地方係泊住咗用唔到，有啲地方可以用。呢個門口無啦有一個唔知做乜嘅。跟住呢邊咧，洗衣房隔離有一個，呢個可以裝吸塵機，嗰啲 Dyson 吸塵機。咁咧，我哋咧就講一講呢一個單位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呢一個同大家睇完咧，呢個打橫呢隻積嘅咧，向北嘅 unit 咧就係12036300 Mineral 係 Tower B 嘅第2座啦，即係當初開售叫2啦，而家叫 Tower B 啦。咁我哋嘅放售價咧就係999000。呢一個室內面積咧就係833尺，2房加 den， 再加2次啦。咁樓下咧都有車位嘅，亦都係一個充電嘅車位。咁我哋將資料咧就放咗喺 careerquay.com/1203 啦。咁你上到呢個網頁嘅話咧，就可以見到呢個單位嘅 floor plan 啊，然後佢景觀啊、相片啦。咁我哋亦都係啱啱呢個禮拜上咗盤啦。咁就嚟緊 open house 咧，就會喺今個禮拜嘅2月28號同埋3月1號做啦。咁我哋而家睇完咗呢一個 stage 咗個單位啦，咁我哋咧又帶大家去睇下另一隻積啦。嗰隻積我哋以前都拍過嘅，咁咧就係只係主要睇唔同嘅景觀啦，咁就同時放售嘅。Let's go！ 好啦，咁
咁咧，我哋咧而家咧就嚟到 Tower A 啦，即係第一座6200嘅 Minaret 啦。咁我哋啱啱喺邊度嚟嘅咧？我哋啱啱 Tower B 咧，其實係後邊呢一座咧，就對正我哋呢邊嘅單位嚟嘅。咁我哋隔離座就係12樓啦，其實就係penthouse嚟嘅，因為佢嘅上邊得翻一層啦。咁我哋咧呢一個咧1301呢個單位，陣間同大家睇內陸咧，其實我哋係屬於 penthouse level， 不過我哋樓上仲有個單位係人哋單位嘅露台，因為陣間如果同大家出去門口就會見到咧，去到 penthouse level 咧，所有嘅牆面咧都會變晒黑色嘅。咁但係因為好多大 penthouse 咧，佢係2層高嘅，咁所以我哋樓上點解會有另一戶就呢個原因啦。但 technically 咧電梯咧就到13啦，我哋就已經係 penthouse level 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次同大家分享嘅呢一個咧就係 corner unit 西北 corner 啦。咁除咗北邊山景咧，我哋會望翻到去西邊呢度嘅。咁而家仲有啲公園嘅景觀啦。咁但係可惜就係呢邊起緊 Park Residence 啦，咁慢慢起高嘅話咧，都會失去咗呢個公園景觀嘅。不過好彩嘅就係咧，我哋之間嘅 gap 比較大，所以景觀上其實陣間喺單位內籠睇翻出嚟咧，唔會太大影響嘅。咁有西邊嘅陽光都好舒服啦。咁呢邊咧好遠，仲有啲水嘅 water view 咁樣嘅，呢邊就擋唔到啦。咁呢邊就係 Minaret 啦，跟住就係 Richmond Centre 啦，成個露台都係 wrap around 包住個單位，因為佢 corner unit 嚟嘅，有西邊有北邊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嚟到呢一度咧就已經係 Richmond Centre 啦。Tower A 咧6200 Minaret 係最近嘅，我哋嗰個 lobby 嘅門口就係呢一個 corner 位啦。咁你一出門口直去後邊已經係 Richmond Centre 嘅入口㗎啦。咁你基本上就算落雨唔擔遮都 OK 嘅。咁跟住咧，你穿過呢個玻璃頂過對面咧，嗰度嗰條馬路咧 SkyTrain Scotiabank 咧就已經係 SkyTrain 站啦。咁我哋咧就遠離咗 SkyTrain 站嘅噪音啊，佢唔係喺你樓下，但係咧亦都係咧。可以冇瓦遮頭，有瓦遮頭咁樣行過去啦。咁依家咧同大家睇下呢個2房單位先。嗱，呢個積咧完全就係唔同啦。佢咧係典型嘅嗰陣時係 CC3定 CC7啊 ，corner 2 bedroom 嘅一個方位嚟嘅。成個廚房客飯廳咧係非常之正方嘅。我呢邊係後邊係走廊，我一去房啦。咁入到嚟咧就係 L shape 嘅廚房啦。咁然後廚房大致上同頭先我哋睇嘅1203單位係一樣嘅，都係一個坐到2個人嘅中度啦。電掣位置應該都係一樣嘅。頭先揾咗個電掣啦。咁佢嘅唔同之處咧就係佢個廳咧冇咁橫，但係咧就闊啲嘅。咁而且咧佢嘅優點就係多咗啲窗啦，因為佢係 corner unit 啦。咁你望出去嘅景觀咧會多層次啲、豐富啲啦。咁當然擺家私嘅話咧，其實發展商當初咧佢做嘅 details 咧就喺呢邊可以裝燈。咁我哋今次就未裝燈嘅，隔離個單位拉咗啦。咁然後呢邊可以係個圓嘅餐台，然後 sofa 喺呢邊，電視牆就放喺呢邊，仲有一幅比較大嘅電視牆咁樣啦。好，咁然後咧side by side 嘅 washer dryer 唔喺呢度，喺出邊，呢個係個衣櫃空間啦，亦都可以做廚房嘅 pantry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單位咧，亦都係2房2廁嘅，而且都係同洗手間黐得好近。呢個係 second bedroom，出嚟就係 second bathroom 啦。咁呢一間房咧就係向翻北邊嘅，大家入到嚟見到北同埋西北個分別咧，就會係暗翻好多嘅，完全冇西斜可言啦。咁啊，望翻北邊山景都開揚嘅。咁然後咧就佢有衣櫃啦，咁 Richmond Centre 嘅所有 finished product 樓底都高嘅9尺樓底，咁隔離咧洗手間咧，咁就一樣啦，大家同我哋頭先睇嘅一樣啦，就 one piece 啦，然後呢邊就係有 shower head 同埋有一個 handheld shower 落嚟嘅，咁都有大嘅2門嘅鏡櫃，做得非常好啦。咁好啦，然後咧去睇埋主人房啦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因為要做到去 corner 咧，咁好多時就免不了咧就有啲走廊位啦，好似呢一邊就有少少多餘嘅空間啦。嗱，呢邊係門口，啱啱話同大家睇下出邊黑色嘅。咁咧 Richmond Centre 其他樓層咧都係咧以翻淺色白色為主嘅，就去到呢一層咧，佢每一層嘅門口啊，全部都係黑色啦，而且咧會有條燈條咁樣咧，就係 premium 啲嘅感覺啦，係 penthouse level 先有嘅。咁入到嚟之後咧，有個 entry closet 掛衫啦，啱啱喺廚房隔離都有個2門衣櫃做 pantry 啦，然後咧呢度咧又有個 side by side 嘅 washer dryer 咁。跟住咧，隔離咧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咁呢個主人房咧就冇做 walk-in closet 啦，咁就係兩邊嘅衣櫃，咁但係出邊都有多櫃空間嘅。然後咧就方方正正嘅主人房空間啦。呢邊可以擺 queen size 床，然後擺2個床頭櫃。呢度仲有個凹入去嘅位咧，你可以做個薄薄地嘅櫃仔啦，或者書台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向翻西邊嘅房間啦。咁景觀上嘅話咧，呢2座樓就會比頭先嗰啲近啲，咁但係打斜望出去都 OK 嘅。好，
未睇到廁所，咁咧主人房咧都有洗手間嘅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single 嘅洗手盤嘅洗手間啦，一樣有地暖，踩落去係暖嘅，一樣都係呢啲櫃啦，然後隔離咧就係比較高嘅shower head 同埋呢個嘅纖維底座浴缸啦，shower 啦，係啦 ，OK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同大家睇完咗呢個13樓啦1301嘅高層 penthouse level 嘅兩房單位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嘅掛牌價咧係968000，資料咧都放咗喺 carriequay.com/1301啦。咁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，可以睇到則啊、照片啊，向咩方向啦。咁如果你對 Richmond Centre 有興趣嘅話咧，其實 Carrie 咧喺由佢賣樓花，唔好講賣樓花啦，就係講落成呢1-2年，我哋都已經拍咗無數條片咧喺賣盤啦，又幫客人買入啦，包括出租都一路租緊嘅。好多客人而家收咗樓之後未想自己住啦，樓市覺得唔好咧，放租咧，我哋都有辦代辦啦。啱啱都租咗個1房出去2200，其實而家啲價位真係跌咗嘅。我記得舊年 Tower E 同埋 Tower F 咧，我哋好多兩房都可以過到3000啦，可能3200、3300，一房都可以保持住2500呢個位。但係今年咧已經失手咗啦，好多你要快啲租到出去咧，你基本上都要預2200、2300，而且仲有一個點。雖然講個離題啦，不過都同大家分享多啲資訊啦，唔係淨係買呢個單位啦。如果個位係landlord 嘅，即係你係準備放租唔係放售咧，其實租金可能真係要比預期降低咗仲好，因為你咬死2500，你等1-2個月，其實等於你早啲出去2300個租金，其實計翻1年係一樣嘅。而且租金太高嘅話，租客睇住個市跌咧，佢之後好多都會揾 excuse 去走啊，或提早走啊，或者同你減租咯，所以係一樣嘅。好啦，回翻到正題啦，咁我哋就講埋呢個單位啦，1301啦，然後係高層嘅兩房兩廁，968000。咁另外我哋啱啱第一個睇嘅單位即有 staging 嗰個咧，個則就完全唔同啦，因為呢個係 corner unit，啱啱嗰個係打開嘅。咁嗰個就資料喺 carriequay.com/1203啦。咁可以同大家簡單比較下呢兩個單位，或者係去講下啲重點啊，等可以幫到大家去揀屋啦。咁啱先我哋賣過好多嘅，如果大家中意係有釘嘅話，咁就唔使諗啦。如果要買一個有釘嘅單位，其實選擇係好少嘅，大家就可能要睇翻啱啱1203啦，亦都所以係咁佢嘅掛牌價會貴翻少少嘅，因為佢一來有釘啦，另外佢個主人房嗰個廁所咧係多一個sink嘅，而且有個大啲嘅主人房嘅 walk-in closet 啦，呢個係嗰個單位嘅優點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嗰啲唔係好 concern 嘅，反而係中意光猛啲啊，即係好似咁樣 corner unit，而家咧就係太陽落咗山底有雲啊，啱啱直頭陽光入屋。如果大家中意 corner unit 呢一種感覺嘅話咧，咁就可以考慮翻呢個單位啦，又平翻少少啦，但依然都係咧係四四正正咁樣嘅，就冇釘就可以考慮問發展商咧，就係買翻個 locker 去放一啲多餘嘅雜物啦。咁好啦，咁希望今日嘅呢個條視頻咧，同埋呢一啲嘅 unit 嘅資訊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 Richmond Centre 或者仲有啲咩單位放售啊，我哋做過啲乜嘢 record 去參考嘅話咧，可以去翻 carriequay.com/richmondcentre 就會了解晒所有當初由發展商放售開始所有嘅資料啦。咁希望今日嘅呢條片咧，幫到大家了解 Richmond Centre 啦。拜拜。咩蟲蟲啊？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一口氣咧拍咗4條片咯，唔係拍咗4個單位咯。其實入邊都係同一件衫嚟嘅，不過出邊換咗啲褸，本身唔想俾大家知嘅，大家好興奮，所以想講俾你哋聽啊。咁所以而家真係好肚餓啊！咁食咗個早餐，好肚餓啊！今次真係真肚餓咯喎！唔係平時都肚餓啊，但係平時係要同大家玩啊嘛。咁但係而家係認真，真係好肚餓咯喎！咁於是我哋就嚟咗咧，未同大家分享過嘅呢個咧就係 Richmond Public Market 正對面嘅京門殺肉。咁咧佢呢個咧係點呢啲鍋啦，佢入邊用酒精燒嘅，所以佢唔使有嗰啲咩防水啊呢樣嗰樣啦。咁然後呢間其實咧係主要食羊肉嘅，不過我都點咗好多唔同嘅嘢啦。呢個係羊頸肉啦，其實我哋點埋嗰個羊上腦嗰塊都好好味嘅。咁然後菇啊，呢個係牛肉啦，跟住有魚啦，有麵啦，有菜啦。咁我哋其實食咗好多次嘅呢間，我覺得呢間呢啲肉類都幾新鮮嘅，可以大家嚟試下。好，咁食緊和奶啦，先嚟食個。呢個魚好新鮮喎，係嘛？好過豆咯喎。同埋我幾中意呢個裏面嘅感覺㗎，因為佢
即係有啲 design 啦，新中式啊呢啲叫做，跟住有啲咁嘅草啦，跟住咧佢兩台中間咧有塊嗰啲風水畫嘅放落嚟嘅話，遲啲多客嘅話影俾大家睇。跟住然後呢邊有個玻璃喎，佢佔據咗一個好靚嘅 corner 位咯，即係我每次嚟呢間咧都覺得佢哋當初呢個揀商業地點揀得好好啊，因為呢邊成排玻璃啦，個長 corner 啦，跟住後邊又係玻璃喎，咁所以大家就會好容易可以辨識到呢間嘢啦。啊！我個牛啊！我啲魚啊！嚟啦！好豉油嘅，係咯。不如我哋食完一陣再影啦。好耐冇食過嘢咯。係啊。好味。我啲羊啊幫我。羊頸肉啊！冬天暖粒粒打邊爐。而家自從咧呢個甲狀腺之後咧，好多海鮮都唔食得，唔係唔食得咯，要食少好多咯，要。驚啫！唔係咁好啦，即係以前會唔理噶嘛，係嘛？而家唔夠膽。好，我哋試下羊頸肉先。OK。我係可以食到咧。唔酥喎呢個肉。咩啊？唔酥咯。係啊，我可以食到啲冇咁酥嘅羊肉嘅，譬如話呢啲咩羊頸肉啊、羊上腦有一塊啦。唔係腦啊，係即係佢有塊嗰個位啦，跟住有啲咩有大片羊肉啦，但係咧好似咧羊腩煲我就食唔到，佢連皮嗰種酥味我頂唔順啊。佢有個羊，嗰個叫咩啊？羊上腦幾好食嘅，一塊塊嗰個咧。唔係羊肉燒賣啊有個。哦係啊，要唔要啊？整嚟啊！嗰個嫌佢油得滯好似。試下啦。試過啦。今日食菇餐啊，好多菇啊！係啊，當我哋鋪出嚟啦，鋪出嚟啦，鋪出嚟啦！你知唔知咩叫鋪出嚟啦？煲出嚟咯。係，就係話嚟喎！你咁叻嘅，呢個未淥熟，冬瓜得未啊？未啊！我覺得個魚可以點多碟啊！好啊！好，我哋將所有嘅嘢全部食晒。我哋今次嘅 order 係完美 order， 完美收官，亦都冇加 order， 冇剩低嘢都食啦。我已經好飽啦，我食呢個菜係咩？哦，早啲講啊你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叫咗個手揀咩？然後飯、墨魚片，唔係黑魚片10個9，呢個係好新鮮嘅。菇啦10個9啦，我覺得咧呢個黑魚片抵過菇。跟住豌豆苗，咁平嘅豌豆苗。係啊，抵啊其實。係咯，我哋平時喺豆撈食嗰啲咧，一樖嘢嗰啲咧成20幾蚊嘅喎。係啊。佢頭先個量可能少啲，但係都抵喎。其實都有咁多嘅一樣。可以叫2個添喎，嗰啲係咯，跟住冬瓜 OK，冬瓜唔平嘅，跟住呢個羊。咁都平幾片啫喎。唔知啊，我覺得好似豆撈係冇啲6、7蚊以下嘅嘢咯。跟住呢個羊頸肉 OK 啦，牛小排都 OK 啦，然後清水鍋都 OK 啦。清水鍋唔好，我冇騎水嚟嘅。其實我覺得佢啲肉類嗱，總之呢個價錢咧，我印象中咧喺好多火鍋店咧，你好似有啲咩20幾蚊啊、30幾蚊、40幾蚊嘅選擇㗎嘛，係咪啊？咁咧佢呢個呢度都有，我冇點啫。唔係啊，但係佢嘅新鮮度係 OK 喎，係啦 OK 啦，咁啦，所以總價89蚊。